翻落去，我叫佢文仔嘅啫。啊，而家青衣杯50歲組啊，匯成對呢個永華。哎呀喂，唔係啊嘛，又係1分鐘唔夠，波啊跳下跳下咁啊！啊華頭，快啲幫佢啦！華頭放唔到出去啦，唔係，哎過咗，推入去，入咗禁區㗎啦！哎呀，華頭絕位！好啦，俾錢。哎呀，轉漏咗啊！死啊死！哎呀，2比，好抌入去。哎呀，冇人追啊喂！咁下半場啊，準備開波啦。咁啊，青衣杯50歲組嘅下半場，華頭攞到。哎呀，哇，好靚啊！呢球刺啦，阿英。唉，靚波。華頭會唔會推啊？華頭食位先啊，華頭。哎呀，戳埋嚟喎！哎呀，塌咗佢啊！哎呀，頂得唔應啊！呢球波左明啊，吊個高波，哎呀，死啊！鏟機上咗去啊！唉，過埋。哎呀，好在啊，執唔到啊，志成。好啦，華頭推上去啊，打翻個反擊啊！左明，係。哦，3比2。真係你唔入就我入啦！推上啲，唔怕，唉啦，唔怕。太仔，快啲，太仔，唉，照交得噶啦。3比3啊，都話唔怕啊，好啊，唔好喐住啊，啲人。隊長攞住個波，交上前俾阿細，阿細俾鏟機，一個過咗啊，阿細。哎呀！哎呀，批咗出嚟啊！小心啊！阿陳華推啊，係咁推啊！哎呀，好在做。隊長交得好靚啊波！哎呀，慘啊呢球！唉，黃金機會啊！哇，陳華，哎呀，俾阿陳華操過咗喎！哎呀，最慘嘅時刻啊！哎呀，好在佢交翻出去啊！屌，仆街啦！哎呀，德強。加時下半場啊，匯成又換咗佳哥入嚟啊，換走咗大哥。呢個打仔格嚟嘅。俾啊自己啲兄弟唞下氣都要啊。好啦 ，Michael 開個短嘅，俾啊。哎呀！陳華慢慢推啊，哇！右腳面扯喎，小心啲喎，中間喎。哇！陳華呢球射得㗎，陳華有腳力有，仲有10零秒啊，吹㗎啦嚇，仲有10零秒啊，保住個戰果啊，唔好俾佢入啊！唉，踢走佢，唉！好啦，我係9碼咁快開咗，9碼冇高低啊！哎呀，撲咗啊！龍門好波啊！